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。咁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喺青咪夏天用咩方法消暑。咁今日就係4月19啦，就已經踏入青咪嘅夏天。相信好多人都唔知嘅咧，就係喺青咪咧，啲學生放假咧就由3月去到5月呢段時間放暑假。咁同香港咧放暑假嗰個時間段係唔同。咁香港就應該7、8月放暑假啦，9月頭就開學。咁呢度咧，其實3至5月咧係最熱嗰個時段嚟嘅。咁而我查過翻10幾年之內嗰個天氣記錄咧，最熱就係5月，因為5月好多時都超過氣温咧40度。咁今日咧就4月19啦，咁而家就接近下晝嘅3點。咁我隔離有個溫度計，或者睇一睇幾多度啊？而家咧就38.9度，相對濕度係18.5。咁我相信今日咧就會39度啦。相信去到5月咧40度或者以上嘅溫度咧就會更加熱。咁喺呢一集咧，我就分享我個人嗰個消暑方法啦。咁因為好多朋友咧就會開行冷氣啦，唔出街啦，甚至每日沖咗幾次涼就消暑啦。咁各適其適。咁我自己咧就希望喺開冷氣嘅同時咧，亦都減少嗰個電費，增加嗰個舒適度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講下吊扇，因為你開咗冷氣咧，其實喺成個空間裏邊咧，有啲地方係比較凍，有啲地方係比較熱同埋悶嘅。咁如果你裝咗把風，即係吊扇咧，就會將成個空間嘅空氣咧就打勻咗，咁舒適度亦都會提高，而個温度咧就會好平均嘅。咁所以咧，今集咧就同大家介紹下點樣裝吊扇。喺唔俾人安裝咧，其實係有段故嘅。大概早2年到啦，咁我就喺電器超市咧就買咗把吊扇。咁嗰把吊扇都唔平嘅，4000幾匹嘅。咁包埋安裝，因為 promotion 啦。咁安裝當日咧就嚟咗2個師傅啦。咁佢哋嚟到之後咧就喺樓上咧就揦住嚿木，唔知木頭定木方，總之溶溶爛爛咁樣嘅啦，好唔完整嘅。咁裝吊扇嗰時我就睇住佢點樣裝啦。原來呢嚿爛鬼木頭咧，佢就求其擺咗喺假天花上邊。咁下低吊扇個架咧就轉上去石膏板，穿過嗰條爛鬼木頭咧，係咁依掟住嘅啫。咁嗰嚿木咧本身就好唔完整，溶溶爛爛。我見到咁咧，我就有啲擔心。咁慶幸咧，我自己平時手作仔咧就剩低咗啲威亞。咁我當時咧就要求個師傅咧就將吊扇個托綁實咗喺嗰個威亞。當然我俾埋啲固定件佢啦，就叫佢綁埋喺嗰個假天花上面嗰個鋼架。咁師傅見到我咧，其實佢知道我係對呢方面有要求。即係知道我對即係安裝方面咧，或者安全方面有要求，咁佢之後做事咧都比較即係比較細心啲啦。咁就咁裝咗把吊扇。咁其後之後咧，我就即係唔再叫人嚟裝，因為知道佢哋泰國人要求真係好低，所以咧後邊全部我搬過嚟間屋嘅吊扇都係我自己裝。咁因為我知道點樣為之安全，咁我希望咧就有意去買吊扇，自己翻嚟裝，或者叫啲師傅翻嚟裝。希望睇到呢條片咧，就留意下即係相關嘅事項。咁而家就唔阻大家啦，去片。嗱，呢一把就係變頻吊扇，琴日淘寶就翻咗一批貨，咁就係呢一把啦。
嗱，其實咧屋企嘅廳啦，就已經裝咗呢一把吊扇。咁呢一把咧就係泰國買嘅，4000幾匹，但係即係唔好用咯，質量有問題。咁用咗大概1年多啲啦，咁個 remote 已經唔得，控制唔到個燈。後尾咧就上淘寶揾咗個代替嘅遙控換咗佢。咁另外一把咧就裝咗喺個房嗰度。夜晚黑其實唔需要開冷氣嘅，就開住個吊扇，設定啲時間，咁就好舒服咁瞓着嘅。今日咧就打算咧裝喺呢間雜物房嗰度。嗱，燈上邊咧就係石膏板嚟嘅，咁所以裝呢啲吊扇咧就要另外要小心啲。嗱，之前喺泰國買嘅呢把吊扇咧就免費安裝啦，咁嚟咗2個泰仔。咁佢裝嗰時咧真係好求其嘅，後尾咧我要求佢喺上邊咧綁翻條威亞，咁當時好在咧我屋企有幾條用剩嘅威亞，就叫佢綁一綁。佢哋咧就喺唔知喺邊度咧執到一嚿爛木，咁收一收上嗰塊假天花嗰度，就係咁多㗎啦。咁如果我唔叫佢綁翻條威亞咧，都幾鬼危險。嗱，呢把吊扇咧就俗稱係變頻啦，6個速度。咁睇睇入邊有咩先。一份說明書啦，就呢啲安裝前咧就要睇睇。咁因為變頻咧，佢哋有唔同嘅接法嘅。常規嘅吊扇咧就3條線，佢變頻呢個系列咧就5條線嘅，所以裝嗰時咧就要留意呢啲啦。咁另外裝扇葉啦同埋其他嘢咧都要按說明書望一望啦，睇一睇。裝吊扇最緊要咧就知道個生口位置喺邊度啦，因為要擒上去嘅。咁我呢間屋咧就喺個客廁上邊。除咗要啲威亞同埋威亞啲相關嘅固定件咧，仲要準備一塊呢啲咁嘅木板。吊扇上邊咧就揾到塊咁嘅木板咧，咁我就轉咗3個窿啦，中間嗰就係中心位嚟嘅。咁另外2個窿咧，因為你鋪咗上邊咧，你揾嘢拉住佢先可以轉到嗰個托。咁呢啲板咧就最好揾一塊實心木，好似呢塊咁，好實淨啊！呢啲。呢個咧就係預先準備嗰塊板啦。咁我就喺中間轉咗一排窿，3個窿，咁就放喺個假天花上邊。咁下低咧就係裝呢個吊扇嘅托。咁個托咧中間有條橫擔嘅，咁我就咁樣。咁嗰條威亞咧就穿過嗰條鐵，攬住2個窿，索翻上去，再喺下低咧收幾粒螺絲啦，咁樣拉住，咁個受力咪平均咗好多咯。咁另外就係如果個假天花真係有問題，頂唔順啦，冧咗落嚟，咁中間呢嗰條威亞咧就吊住上邊屋頂嗰個鋼架，咁佢都跌唔到落嚟啦。咁因為點解要咁做咧？其實嗰個摩打咧就好重嘅，咁有成6-7公斤，計埋把風扇葉。咁你可想而知，如果跌落嚟咧，個殺傷力好大。咁而下低係點樣做嘅咧？下低就係其實就好簡單。呢度就係吊住下低嗰把吊扇。咁佢裝嗰時咧就係咁樣掛落去。咁而呢度咧就係攝嗰個無線遙控，咁佢點樣睇唔到出嚟嘅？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咁樣裝咧就穩陣啲。首先要拆咗眼燈先，咁睇一睇上邊嗰個環境。拆咗個圓盤之後咧，就見到後邊咧就2條電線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窿。哇！個窿好大，唔知擺唔擺到塊板？如果擺到塊板咧，就 very good 啦。因為個窿有咁大啊，原底嗰塊木板咧就用唔到。咁而家咧就揾一條木方就擺到落去嘅。咁捐到入去啦。咁首先預先喺度穿咗先。
跟住先至上去假天花做嘢，咁啊方便好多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吊上頭先嗰個吊架嗰支杆啊。咁啊下低呢一個咧就係吊線嗰個摩打啦。咁啊下低咧佢會連埋 LED 嗰個燈嘅。咁所以有兩條線出嚟啦。咁啊陣間會裝好線葉咧，先至一抽過咧，先至掛上去嘅。咁另外咧就呢度咧有一個無線接收器啦，呢個遙控啦，咁佢有說明書嘅。佢係變頻嘅吊線啦，有順時針同埋逆時針嘅方向嘅。咁另外加埋6個速度、時間掣、LED 嘅燈。咁佢嘅燈源咧有3色嘅，有白光、淺黃同埋深黃。咁另外咧個遙控收喺牆邊咧，佢有埋啲爆炸螺絲啊咁樣嘅。咁啊幾貼心嘅，有埋個遙控嘅電芯。呢度咧就揾2個力箍咧索實嗰條威亞，咁上邊一拉嗰陣時咧就自然咗佢啦。嗱，呢度係穿住嘅，咁啊掂都掂唔到落嚟。咁啊到時咧就咁樣，到時就咁樣收死佢，咁啊 OK 嘅。好，佢就上去睇下。咁啊，沿住個山口上嚟呢度咧，嗱就要行過嗰邊咧，有間房喺嗰邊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有條木方啦，咁打橫咧就晾咗條龍骨嗰度，咁變咗咧就安全好多。咁啊，而家最主要咧就拉嗰條威亞咧，就綁喺上邊，咁有咩事甩咗咧，都仲有個鋼架楞住佢。裝完燈之後咧，最緊要試下即係吊線各項功能是否正常啦。咁啊，包括即係好似呢把線有6個速度啦，順時針轉同埋逆時針是否正常運行啦。咁啊，跟住3色 LED 燈係咪正常啦？嗱，今日咧就分享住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